嗰啲蝦咧要用啲紙巾索乾晒啲水，索到冇水噶啦，乾嘅，乾身洗乾淨，拍佢。到咧，而家仲有根噶嘛，係咪？捽下佢。你咧好銀嘅，你咧黐到好黐噶，哇！幾黐，好靚噶啲蝦膠。咁樣咧，你就俾啲味落去啦，俾少少鹽，你自己俾要幾鹹就俾幾多，總之你比較味，要俾2粒糖嘅。如果唔俾2粒糖咧，唔好味嘅。我咧仲要俾少少雞粉添喎。呢啲鹽你自己俾幾多嘅咧？你煮慣你知道俾幾多。咁樣咧。豆粉咧唔使俾咁多嘅，俾啲多就得嘅，有好少嘅豆粉，已經好膠噶啦嘛，咁你唔使俾咁多豆粉，猜佢，哇！呢啲膠好靚嘅啲蝦嚟咧，你蝦啲蝦膠幾靚。喺山姆買嗰啲啫嘛，我依家咧都未食晒，嗱，好黐啊已經，唔使點，你又可以攪下佢嘅，你睇得啦，嗱，咁咪中意整咩整乜，揚咩揚啦，揚乜啊？我今日咧就要嚟揚落去嗰啲馬油嗰度，嗰啲馬油咧要醃佢，起咗佢肉，細細條嗰啲就得㗎啦。起咗嗰度咁樣咧，嗰個腩嗰度咧可能有啲骨嘅，你咧就掹咗佢出嚟。咁樣呢一啲肉咧切得佢一嚿嚿，搽少少豆粉喺度喺面嗰度。嗰啲麻油都要俾啲味落去先得嘅喎，咁樣咧，你嗰啲蝦膠咧就咁樣揚佢上去，揚落個麻油嗰啲肉嗰度，好易嘅。嗱，呢啲可能有骨嘅，你要掹下佢，咁樣咧整成個麻油咁樣一嚿，喺連自己咪學到咯，喺連自己學嘅啫嘛我，嗱咁樣就得啦，咁咪嗰啲蝦膠就抿落去。揾落去一陣間咧就煎佢，煎到佢金黃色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少少粉喺度咧就煎得脆啲。但係咧嗰啲馬油咧要預先醃佢咧就好味啲咯。我有俾少少雞粉同埋糖嘅，俾少少鹽，千祈唔好咁鹹喎。比平時嗰啲咧唔使咁鹹嘅，淡啲嘅。咁你醃佢啲咧，咁咪入味啲，好味啲。其實嗰啲蝦膠咧，你整好咗，咁樣咧撈好味，俾幾多粟米落去煎一個
餅圓碌碌嗰啲，咁啊跟住撳佢煎一個餅，咁樣俾佢哋拎翻學校食啊，都幾好嘅喎。嗰啲蝦膠啊，真係味嗰啲你係叻嘅啦，你叻過嘅啦，俾啲味落去，咁樣咧就煎一個餅，佢中意即係粟米，都中意擠咩，即係撈埋佢，撈埋喺啲蝦膠嗰度，咁咪煎一個餅咁咪拎翻學校。